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Lawrence。首先喺度咧，祝你哋旅途愉快。我係你哋嘅旅遊保險中介人。咁喺呢度咧，我都想同大家分享一啲旅遊保險嘅小知識嘅。咁首先講講個登機證啦。咁嗱，無論我哋係離境或者回境嗰時候咧，其實我哋都有個登機證嘅。咁呢個登機證咧，其實好緊要嘅喎。我哋記住 keep 好佢。咁當然而家好多時候咧，未必有一個實體嘅登機證嘅。咁好多時候咧都係 online check in 嘅。咁但係咧都記住，我哋要 cap screen。好多時候咧，因為我哋如果係需要做理賠嗰陣時候咧，保險公司咧都會需要我哋咧去證明我哋係曾經離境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嗰個嘅登機證咧就可以證明到我哋真係離開咗呢個香港啦，去咗旅行嘅。咁如果去到外地，我哋唔舒服，需要睇醫生，咁點算咧？咁首先有兩樣嘢最緊要做嘅，就係攞單據，第二就係咧攞個醫生報告嘅。溫馨提示，咁如果呢個治療咧係需要翻到嚟香港咧，係繼續治療嘅話咧，咁係有得理賠嘅。咁如果有呢個情況嘅話咧，就通知我，等我同大家一齊去 follow。咁另一個咧有可能發生咧，就係我哋遺失或者損壞咗我哋嘅隨身物品。咁呢個情況應該點做咧？當然最理想咧就去報警啦。咁但係好多時候咧，可能我哋行程咧或者係我哋係唔方便去差館嘅。咁喺呢個時候咧，如果我哋喺巴士上面遺失咗物品啦，或者可能喺酒店裏邊遺失咗我哋嘅行李嘅話，我哋就揾翻相關嘅部門，例如揾翻巴士嘅公司啦，或者揾翻酒店咧出翻一個證明，證明我哋係喺巴士或者喺我哋嗰個酒店，即係喺我哋嘅相關嘅地方度咧，叫佢哋出翻一個遺失或者損壞嘅證明嘅。咁好多人咧都會想問一個問題，就係航班延誤啦。咁其實咧，航班延誤咧，如果超過咗6個鐘頭嘅話咧，其實就有得理賠㗎啦。不過講到最後咧，如果大家仲有其他問題嘅話，都可以聯絡我嘅。以下呢個電話 WhatsApp 或者打俾我啦。